寶哥，今日整啲咩？今日整煲仔飯。秋風起啊嘛，食臘味啊嘛，梗係食煲仔飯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天氣好似早一排咁嘅天氣，凍凍地喺屋企啊，2、3個人煲個煲仔飯，熱辣辣，都唔知幾 happy 嚇。嗱呢啲米咧就1斤嘅，浸半個鐘頭手，嚇浸半個鐘頭得㗎啦。嚇咁你當然咧，你米洗乾淨佢嚇，係咪先？浸半個鐘然後擎乾佢就係。擎乾水得㗎啦。浸水嘅時候係浸暖水定凍水咧？凍水得㗎啦。凍水得㗎啦。係啊，冇錯，浸半個鐘頭，跟住停乾水。即係洗完佢再浸咯，係啦。係啦，一定提啦。你洗咗2、3次之後，咪咩咯？嚇浸完水咁咪揾個嘢瀝又好咩都好，隔乾淨水。我哋啲配角即係臘腸啦，臘肉，嚇兩腸。咁啊呢個咧通常嚟講咧，咁樣嘅份量咧，通常嚟講咧3、4個夠食㗎啦。係嚇葱芫茜。係煲仔飯時候咧。嗱，如果你想簡簡單單嘅，去出邊買啲煲仔飯豉油都得。如果唔係自己整都得嘅，係落豬油爆香啲嗰啲紅葱頭啊、洋葱啊、葱啊、薑啊，賣香嘅8個嚇，跟住咧加少少水，跟住你中意甜甜地嘅感覺嘅，你咪中意落啲冰糖好、片糖好，冇所謂嘅。係照你個個人口味，我哋飛咗呢啲先。好。嗱，順手咧，嗱，我哋依家飛個臘味嗰個時候咧，啊，各位老友記，嗱，如果你想即係煲仔飯，可以好多種口味嘅，啊，我哋之前咪介紹過豉汁蒸排骨嘅出嚟，係啊，咁啊或者蒸排骨啊、蒸鱔啊，白鱔都有做過，白鱔啊嘛，豉汁蒸白鱔啊嘛，係，同埋蒸個排骨啊嘛，係，啊，咁樣咯，嗱，同埋咧，雞都可以嘅，雞都可以嘅。你自己個調味咁樣講啦。我哋有做過金針雲耳蒸雞。金針雲耳蒸雞係啦。咁你不如咁講咧，如果煲臘味嗰時咧，水就可以咧咁樣，不如咁講咧，可以多少少。一陣我哋會講比例。蒸雞嘅，因為雞本身咧會飆水嘅，係，所以你個水咧就會要個少翻啲啦，縮翻啲。啊，同埋排骨都係嘅。白鱔咧？白鱔佢都係嘅，係臘味咧，佢唔會點樣飆水嘅，鱔都會飆水。排骨都會飆水，睇下視乎你到時咧，你撈嗰時咧係點樣咧？會唔會整乾淨啲水？即係整乾啲水啊？咁咪 OK 啦。唔係咁 OK，咁樣嗱，飛咗水啦嘛，飛乾淨啦嘛，得翻啲豬油、秘製油啊、豬油、雞油嗰啲啦。如果冇數嚟，我揾一個乾淨啲紙都得，紙啊抹一抹佢都得，即係搽一搽你個煲仔，即係佢飯咧，佢冇咁會黐到咁就得啦嚇。係。你餐廳有做嘛？咩嚟㗎？煲仔飯有我哋嗱，好似餐牌見唔到。係啦，嗱呢個煲可能係細啲。你呢個煲曬佢啦，好嘛？好你佢嚇1斤嚟講，差唔多我哋個碗仔嚟講差2碗到啦。煲仔飯倒嘅水係咪熱水啊？咩嚟㗎？你係咪倒熱水落去嘅要？冇所謂嘅，熱水就快啲。我見我拍啲餐廳佢哋都係倒熱水㗎嘛。係啊，熱水就快啲。不如我哋落咗先好嗎？我哋開火。嗱，依家當你好呢個實兩，好啊，實兩，依家實兩呢度水嚇落咗先，嗱，依家未夠，佢未浸到過面，嗱 ，OK，唔係，依家睇下先，嗱，依家你煲咗先，應該差唔多噶啦。你同屋企人食飯好，朋友食飯好，佢哋中意食腍啲飯或者即係乾啲飯，通常煲仔飯你就會中意乾身啲嘅。即係香口啲嘅，咁樣講喺屋企嘅，滾水落就快啲嘅。咁你唔想話麻煩嘅，冇所謂啦。你就算凍水落都得㗎，用個筷子攪勻佢。即係咁樣啱啱好睇到有啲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即係唔使浸過面嘅。唔係你依家煲咗先。如果你認為咧佢唔夠嘅，你可以再加啲落去。係1斤米浸半個鐘頭，實熱兩水。好，係冇？嗱咁樣嚇，你攪佢個作用係咩啊？等佢冇咁容易黐底咯。一個我要滾咗先啊嘛。係嘛？等我哋閂細少少火先，閂細少少火，跟住我擺埋你落去，擺埋呢啲臘味落去嚇。係嗱咁啊，你可以撳落去都得，撳一撳佢。咁你咧，喂，你見到咧嗱呢個時候咧嗱，見到佢咧，佢個米都係乾啲嘅，你可以加多少少水都得，可以咁樣喺呢個邊嗰度加多少少。係咪？嗱，加多少少嚇，跟住出嚟，係冚住佢，
係新師傅亦都可以咁樣嘅，新師傅亦都可以篤住個窿，篤住個窿都得。你示範俾觀眾睇嘛？係啦，我哋揾個乾淨啲毛巾啊，你濕地咁個啦，咁樣啊，焗住佢啊，約莫20分鐘到啦，等佢熟透啲啦，好嘛？火咧？火未好細個火啦，最細。你睇到 ？OK， 中細。中細火。咁啊，我哋切咗呢啲先嚇，切咗啲芫茜先。芫茜呢啲整煲仔飯咧，唔使太過油，中規規嚇，中規規咯，咁就得啦，好嘛？係啊。鹹魚雞粒煲仔飯都 OK 㗎。係咪？鹹魚雞粒，我中意炒飯多啲。哦，冇所謂嘅，各有風味啫。嗱，我哋咁樣講，約莫差唔多幾分鐘之後咧，揭開呢個嘢，咁樣可以加啲水，啊，即係淋一淋個邊佢，係咁樣咯，嚇。作用咧？作用咧就係咧，等佢個邊冇咁乾，等佢啲飯咧有時咧驚佢唔夠水，即係等佢軟熟啲咁解咯。咁啊咧，最尾咧毛巾咧冇太過乾嚇，濕濕地，等佢焗住佢，即係唔使圍住個邊嘅。圍住個邊咧，等佢冇咁容易疏氣。你呢度冇咯？冇咩？冇，一直都冇。中途都要轉下佢喎，即係中途啊，係，即係唔好俾佢同一個方向。係，啊，因為同一個方向，驚你下低啲火咧，有時咧佢就一邊大一邊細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你可以轉下佢90度啊，即係你間中咁樣咧，可以咁樣轉下佢啦，咁樣咯。明白。係啦，即係唔好俾佢燒死一個方向，一燒死個方向咧，驚佢咧。即係個火咧，啱啱好掂到嗰度咧，米嗰度咧就要咩啦？明白。即係用啲窿啊，咁樣講，可以咁樣轉呢個方向先，咁樣咯，係咁樣。哇！要俾大家望下先。唔係嗱，出嚟，你可以咧嗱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咁樣啦，嗱，你可以咁樣，即係試下佢，即係攞少少，攞少少試下佢，睇下個飯。OK 啊 ，OK，嗱呢個時候咧。佢開始有少少咩焦你啦，嗱咁樣打等，係你繼續啊，出嚟嗱，你可以攞啲我哋練咗啲雞油、豬油啊嚇，係喺呢喎，喺鑊邊嗰度，係淋落去，嚟影唔影到你？影到，你睇下你自己中意咯。如果一般嚟講咧，差唔多1-2度都足夠噶啦，啊？呢個就係俾佢。辣香個邊，辣香個邊佢嗱咁樣，嗱咁樣，嗱我哋而家辣邊嗱，開大啲火，啊即係真係啊呢個火啊中間度有油滴到落去啊，哦，係啊，辣邊我哋由呢個角開始，係你心目中諗住數20零30秒度啦嚇，咁樣講1、2、3、4咁啦嚇，係1、2、3、4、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，跟住轉過嚟呢個邊啊嘛，好，我哋再轉過嚟呢度。咁呢個時候觀眾咧都可以聽到啲係啦，叭聲㗎啦。嗱，跟住落埋啲豉油落去，係嚇咁樣，煲仔飯豉油係啦。點啊？你聞唔聞到啊？我都聞到一陣衝過去未啊？所以焗一焗佢咪香好多。嗱鋪埋落去，好冇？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嘅臘味煲仔飯。撩上嚟得噶啦。好。OK。好冇嘅。OK。係嘛？嗱咁樣咯。哇！唔係，如果你屋企咧，如果譬如咁講啊，你認為自己唔夠鹹嘅，你可以加啲即係鹹味啲生抽都得。係嘛？嗱咁樣咯。係嘛？因為個飯啱啱好。飯啱啱好，係喎，係嘛？佢唔會硬，佢唔會濕，係啊，係嘛？食落去有少少，即係有少少好似類似嗰啲硬嗰種感覺，好似炒飯嗰種。我做唔到啊，我要度到好準咁樣。唔係，你好容易咋？你照住個方法嗱，你又唔使度㗎，你我唔使乜度啫，你個都話講你啱個平面啊，佢落，係啊，你反而咧煲嗰啲排骨啊，係啊，排骨啊雞啊嗰啲咧，容易出水嗰啲咧，反而要少啲水。會唔會話臨尾唔好加水咁樣得唔得咧？即係你有加啲水咁啊？中途係啊，可以。你最嗰啲唔使啊，呢啲臘味要臘味會咁嘅。
喂，咁你上尾要拍啦？係啊係啊，喂，你撩咗個窿個黑毛啊！又係喎，我哋都未拍好。好 OK，好。好。